Kara 有咁多款智能門鎖，究竟邊款先最適合自己？今次呢段片就會同大家介紹5款智能門鎖。A100係入門款嘅智能門鎖，呢款門鎖同時可以支援 Apple、Google 雙平台控制，可以以用 iPhone 同 Apple Watch 開門。如果唔係 Apple 用戶都唔緊要，因為呢款智能門鎖有9種解鎖方式，而且佢嘅電力續航不斷電，可達到18個月。D200嘅智能門鎖同樣支援 Apple 同 Google， 亦都有9種解鎖方法。呢款門鎖特別之處就係有面部解鎖功能，可以支援50張人臉。而家佢係全自動門鎖，即使唔記得閂門都唔怕，因為閂門之後即自動上鎖。D100係全自動鎖體，佢亦都有9種解鎖方式，支援 Apple 同 Google 控制，只需要撳一個掣就可以輕鬆開門。佢嘅電力續航不斷電，可達到12個月。100門鎖支援 Apple Home， 用戶可以透過 iPhone 同 Apple Watch 解鎖。如果出咗街但唔肯定有冇鎖門都唔緊要，因為閂門後會自動鎖定，而且可以透過程式查看鎖定狀態。100設有磨砂鍵盤，可傳達50個指紋，亦可設一次性密碼俾訪客自行進入。最後一款門鎖係300，呢款門鎖雙容第三方生態系統，亦支援 Apple Home， 同樣可儲多達50個指紋，亦有一次性密碼俾訪客自行進入。我哋透過今次呢段片解答咗大家對門鎖嘅疑問，希望大家都揾到最適合自己嘅門鎖，買得開心又放心。有興趣嘅就記得快啲上 ADI 網站買啦！想知更多智能家居嘅嘢，記住留意我哋下條片啦。